我哋嘅餘下活動，中華文化有趣的皮影戲，我哋帶你哋睇下。我哋會用手探索光影，將佢哋變成故事添。你聽咗好多唔同嘅故事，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嘅後羿射日。除咗聽咁有趣嘅故事，我哋仲可以操作皮影公仔嘅演繹。我哋聽得開心，仲玩得開心。匿埋喺後面啊，係我哋啊！我哋真係好中意聽老師講皮影戲故事㗎，大家都一齊睇下。Go！ 今次呢個故事就係彩虹色的花。好熱啊，好熱啊！我俾一塊花瓣你啊，多謝你啊，彩虹花。拜拜。呢個係我哋嘅餘下活動，活力見娛樂。睇下，我哋跟住老師聽音樂做動作，感受旋律，隻手要抬高高，個個都表現得好好㗎。不如我哋一齊去睇啦。我哋嘅全民活動係學唱誦普通話，我哋學識咗好多唔同嘅普通話新字，我哋會一路玩遊戲一路學普通話。好似客人嚟拜訪，我們會說請喝茶。我哋仲會學習唐詩。我哋仲會角色扮演、故事劇場、小雞學唱歌添，請大家細心欣賞。